一向都係文書工作者嘅最愛，咁貪佢夠輕薄之餘電量又夠。自從轉咗啱架構之後 ，MacBook Air 咧甚至可以做到一啲比較 heavy load 嘅工作添。咁不過 Air 個 mon 咧一向都係比較細啊，咁無論係 split screen 做嘢啊，定係睇戲咧，都可能未必滿足到部分用家。咁而新出嘅15.3寸版本 MacBook Air 咧，就正好係針對呢一點去作出改善啦。如果唔想錯過最新嘅科技資訊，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Amoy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通知鐘仔啦。我哋咧就分兩部分去做評測，工作同埋娛樂。始終買得 MacBook Air 嘅人咧，都唔會只係希望佢做到一件事㗎啦。輕薄當然就係 MacBook Air 嘅最大特點，新機只有1.5kg，比起13寸 M2 MacBook Air 只係重咗大概0.3kg 左右。官方就話咧厚度比起13寸 M2 MacBook Air 多咗0.2mm， 但實際上體感係冇乜分別，都係大概3/4個1毫子嘅厚度左右。整體嚟講咧，如果你係想帶住佢公司、屋企兩邊走，都唔會覺得太重太有負擔啊。咁顧名思義，新機最大分別咧就一定係佢15.3寸嘅 mon 嘅像素咧都有相對地提升到去280×164，最高500尼特嘅亮度。大咗嘅 mon 咧就終於可以好似 MacBook Pro 咁，就算 split screen 一邊睇資料一邊打字都有足夠嘅位置。不過好多用家都好中意 MacBook Pro 嘅超窄邊設計咧，就冇加到去今次嘅 MacBook Air 度啦。除咗個 mon 之外 ，Touchpad 嘅位都大咗，用上手明顯感覺都舒服咗啊！而就算做文書工作，有時都需要同同事抄同埋讀一啲大啲嘅 file 啊！我哋就實試過15寸機比13寸嘅寫入速度快咗。我哋咧分別由 SSD 抄啲大型 folder 去兩部機度，咁啊睇下時間會差幾遠啦。結果咧15寸嘅 MacBook Air 咧就用咗14秒，13寸嘅 MacBook Air 就用咗18秒。跟住咧就試下做一啲比較 heavy load 嘅工作啦。我哋就用 Premiere 開咗一條15分鐘嘅片，個 project 本身嘅 footage 咧都係 4K full scale 嘅情況之下 ，play 片咧一啲都唔窒啊。咁就算加咗 effect 等等都好流暢。咁再試下 RAM 片啊，咁大概用咗9分鐘左右，速度都算唔錯啦。而用翻自家品牌嘅 Final Cut Pro run 一條5分幾鐘嘅片，就大概1分45秒左右。試完做嘢啦，基本上我嘅感覺咧就好似用緊部 MacBook Pro 咁啊。尤其如果你有用過以前15寸 MacBook Pro 嘅話，就會更加有熟悉感。而 M2 晶片嘅效能咧，亦都令到以前一定要喺 Pro 先做到嘅工作，而家連喺 Air 都做到，咁就令到呢部大 mon 嘅 Air 更加有價值啊！試完做嘢就講下娛樂啦。呢部機另一個硬件大更新呢，就係個喇叭啦。15寸嘅 MacBook Air 採用咗6揚聲器音響系統，比起13寸 M2 MacBook Air 多咗一對低音喇叭。咁即係總共有2對採用震動抵消技術嘅低音喇叭，同埋2個高音單元。而位置上呢，都係同13寸 M2 MacBook Air 一樣，都係放咗喺 mon 同埋 keyboard 中間嘅位置。咁我哋就一齊聽下兩部機喺音效上有咩分別啦。I didn't know he could do that. I didn't know he could do that. 秘密既見光，說怕陰影放大。秘密既見光，說怕陰影放大。如像沒有伴侶，一個不懂怎對罵。如像沒有伴侶，一個不懂怎對罵。新機有2樣明顯嘅進步，分別就係音量更大更擴散，同埋低音嘅下潛力更強更加厚。無論係睇 YouTube 嗰陣男性人聲嘅部分，定係播一啲 bass 底重啲嘅音樂，15寸嘅 MacBook Air 咧都有更加完整嘅低頻表現。雖然同 MacBook Pro 嘅低音比咧都仲有一段距離啊，但就 MacBook Air 嚟講咧已經有好大進步。咁再加埋一個大咗嘅 mon， 用嚟睇戲嘅觀影體驗咧就比起13寸好咗好多啦。都知道比較少用家會選擇喺 MacBook 度打機，咁不過其實咧近年隨住佢哋效能越嚟越勁，都唔會話完全玩唔到。咁今次咧我就用佢嚟試玩 City Skylines， 其實咧佢都算幾流暢㗎，放大縮細都叫即時反應到。就算玩咗15分鐘，效能上都係差唔多。咁雖然咧佢係無風扇設計啊，但打咗15分鐘，整體溫度都唔算熱，手枕位30度，機底35度。keyboard 35度，最熱都係熒幕下面嘅位置39至40度左右。而今代15寸 MacBook Air 咧，亦都內置咗更加大嘅電池。不過由於個 mon size 大咗，官方就表示咧使用時間同13寸一樣啊。
咁我哋就實試咗用佢嚟播片20分鐘，結果咧只係由55%跌到去51%，用咗4% 電。其他 spec 方面，新機咧都同13寸 M2 MacBook Air 差唔多。不過咧，我哋就試過做啲 speed test， 咁反覆做咗幾次嘅測試之後，同樣都係512GB SSD， 新機嘅寫入速度咧就比13寸 M2 MacBook Air 快咗大概20至25% 左右，平均3000 MB/s。而 Geekbench 6方面嘅表現，新機無論喺單核定係多核嘅分數上咧都有輕微嘅提升。整體嚟講，15寸 MacBook Air 比起13寸主要改善咗嘅係使用體驗。尤其如果你係一啲比較追求大 mon 嘅用家，咁如果係習慣一機兩用，平時會做一啲簡單嘅剪片或者文書工作，翻到屋企咧又會聽歌睇戲嘅話，呢部機咧會係性價比更加高嘅產品。不過要留意嘅係，佢都只係得2個 Thunderbolt 4嘅 Type C 位，如果唔夠用咧就要加 Adapter 啦。至於 Mac Studio 方面，其實我哋上年試過 M1 Max 嘅版本咧，都已經好勁下㗎啦。咁今年咧 Apple 將晶片升級做 M2 Max 同埋 M2 Ultra， 又同大家試試喺效能上提升咗幾多啦。今次我哋收到嘅咧係 M2 Max 嘅版本，配備12核心 CPU、38核心 GPU、64GB RAM 同埋2TB 嘅 SSD。相信要買得 Mac Studio 嘅人，有一部分咧都係要用嚟剪片㗎啦。咁我哋咧就試試最多人用嘅 Premiere Pro 啦。我哋咧就試下 run 一個15分鐘長嘅 project，footage 咧係 4K， 但我哋咧就會 run 1080p， 只係用咗3分19秒就完成啦。咁而期間溫度都冇乜上升，風扇聲都聽唔到。至於自家軟件 Final Cut Pro， 佢內置咗嘅 H264同埋 ProRes 422嘅加速引擎，咁又會唔會有更加好嘅表現呢？我哋咧就 run 一條5分半鐘嘅 H264 1080p 影片，只係用咗1分05秒就搞掂。咁再試下 run 一條 ProRes 422 5分半鐘嘅片，都係1分04秒就完成。基本上咧，你行開斟杯水，翻到嚟就 run 好啦。最後咧都講講佢嘅外形同埋接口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佢同上年嘅版本係一模一樣，同樣咧都係厚9.5cm， 配備4組 Thunderbolt 4， 一個10GB LAN port， 2組 USB-A， 一個 HDMI， 一個 3.5mm 嘅耳機插口，2個10GB/s 嘅 USB-C 同埋一個 SD 卡槽。換生活，樂科技，Unwired HK。